你咪賣 Q 咗你部車咩？買咗嚿勁過我自己有啲驚。咩啊？你唔係賣咗台車咩？買咗架5秒，之後再買架舊。3秒。咁點解唔係賣咗台舊車先？有個 gap 我冇車用喎。我都係嘅，都係嘅。第一我隻 gap 冇車用，第二就係我原舊車買咗嗰啲咩保險啊，買咗牌費，咁佢有1年嘅時間㗎嘛。咁我中途買咗咪蝕咗。都係。你講緊4個轆喎，定2個轆嘅？哦。4個轆我買。我就話你咪買咗台4個轆咯。高空時期有3部車。嗰陣係兩個轆嘅，跟住再加台4個轆。搭到去九龍塘再搭25A 過嚟，小巴嚟。我小巴唔識落車嘅。大賣咪得咯，南沙有喎。鬼知係邊度啊？俾埋你哋原嘢先，既然講你。
咁多人話仲有一個蛇鬼。8秒上高，5秒。8秒上高，5秒。3秒。8秒上高，冇。有收皮。所以我覺得好準咯。我覺得佢係準過韋俊嘅。好熟啊！金牛嗰隻。同埋我覺得佢嘅寫字靚啲。養眼啲，smooth 啲。8秒上高。我單純中意佢啲打氣多嘅 feel，中意佢啲氣下嘅 feel， 就我哋打波嚟嘅啫。係啊。合理啊！呢啲唔係。 8秒上高，同埋一個唔5秒。都係。3秒。咦？覺得佢打學界對英華嗰年，我同我 friend 去睇，跟住我嗰日同我 friend 食飯，跟住佢話永遠都記得佢戴住個褲。5秒。3秒。唔係啊，學界係規定一定要戴㗎嘛。係啊，戴眼鏡嗰啲佢唔知我哋覺得小學學界咧係規定你一定要戴嗰一款籃球眼鏡咯。依家唔係，但係之前係一定要咯。你一係就揀大抗，一係就戴嗰隻咯。而家係。8秒上高。唔係啊，係真係專課打籃球。時間30秒。佢依家打甲組嗰啲全部都要戴嗰隻啦。定係有風技拉入嚟？哇！識放射啊！佢單純係課你打比賽嗰陣，副眼鏡冇咁易跌啫嘛，佢多條帶。佢唔係，即係佢本身入邊都有眼鏡。係啊，唔係啊，佢就係佢同潛水